摁下摁下 feel 下嗰個 hip flexor 拉長就得。OK， 好，第二個動作咧係做 lizard pose。這樣，我哋嗰個動作係手撐喺度，然之後一隻腳大步踏前啦，會闊過你個膊頭嘅，跟住後腿盡量伸直。嗱 beginner 咧就係喺度摁下摁下 ，feel 下嗰個 hip flexor 拉長就得啦，後腳要伸直已經可以啦。咁如果你個人可以鬆啲咧，隻手就拍前啲。應該都幾扯嘅喎，伸直嗰隻手。個 pose 又唔使好大力嘅，純粹有幾下摁，你 feel 到自己有個 tense 嘅位咧 ，very likely 係喺呢一度嘅，你就要俾力蹬直佢，摁下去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呢個輕輕鬆鬆都爽皮嘅。